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點樣正確地讀加拿大各大省份嘅讀音。咁你知啦，嚟到加拿大咁嗰啲省份嘅名啦都好翹口啦，好 tricky 啦。咁咧我就用咗一段時間啦去研究啦點樣讀啦，同埋同人與人之間傾偈嘅時候啦，就 pick up 到啦呢邊嘅 local 啦係點樣讀呢啲省份嘅名稱嘅。咁我哋亦都會嚟個加拿大地理 BB 班啦，咁考下大家知唔知各大省份係位於加拿大邊一個位置啦，同埋每一個省份個首都到底係乜嘢？咁加拿大咧就一共有10個省啦，同埋3個地區嘅，咁我就會逐一講解點樣讀啦。咁講明先啦，我就唔係咩專家，不過呢個都係靠日常嘅觀察啦，去理解呢度嘅人係點樣讀呢啲省份嘅同埋地區嘅名稱嘅。咁今日啦，所有嘅讀音啦都會係偏向呢個加拿大式嘅口音嘅，咁可能就同我哋喺香港平時接觸嘅英式口音咧就有少少唔同啦。咁第一個省咧就係加拿大最西邊喺西岸嘅一個省份，都好出名嘅，好多人都叫做 BC 省啦。咁 BC 省咧個全名咧就係 British Columbia。British Columbia。咁好多人咧因為呢度對讀音嘅關係咧 ，British 嗰個 T 音咧都會讀咗個 D 音，所以就唔係好覺嘅，咁就 British Columbia。咁我相信咧 BC 省咧都係香港人之中咧數一數二最熟悉嘅加拿大省份啦。咁你又知唔知 British Columbia BC 省嘅首都係乜嘢呢？俾幾秒時間你諗下啦。個答案就係 Victoria。係咪好驚訝呢？其實好多人咧都會有個誤解啦，以為 BC 省個首都咧一定係 Vancouver 啦，係咪？因為 Vancouver 係即係喺海外嚟講，其實係最出名啦，喺 BC 省嚟講。咁所以咧，我咧一開始知道咧，我都覺得好意外㗎。所以記住啦 ，BC 省個首都係 Victoria。咁所以咧 ，BC 省嘅省議會啦，亦即係 Legislative Assembly of British Columbia 就係位於 Victoria 啦。嚟到第二個省份啦，咁呢個省份咧就喺正 BC 省嘅隔離，咁佢就係 Alberta。咁呢個地方咧，有啲人咧就改咗個花名俾佢咯喎，咁個花名咧就係 Texas of Canada， 即係加拿大嘅德州咁樣解啦。咁其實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有啲人覺得呢個地方 Alberta嘅人嘅生活方式咧，都同美國嘅德州嘅人嘅生活方式咧有啲相似嘅，兼且咧佢哋每一年嘅7月份咧都會舉行一個牛仔節嘅，都相當墟冚嘅。咁 British Columbia 同埋 Alberta 咧都係好出名 Rocky Mountains 啦，落基山脈，因為呢個山脈咧就係連跨2個省份嘅，咁個風景啦都係非常之壯觀啦，非常之靚，好值得去睇嘅。咁我發現到啦，呢個當地人啦，有時咧就未必啦會成個名 Rocky Mountains 咁樣讀嘅，咁佢哋有時啦就會簡稱 Rocky Mountains 啦做 The Rockies。咁又係時候考考大家啦，咁大家又知唔知 Alberta 嘅首都係邊度呢？俾少少時間你諗一諗啦。個答案就係 Edmonton。係啦，其實咧我啦又係非常之無知啦，咁我以前又係以為啦最出名唔使問阿貴一定係 Calgary 啦，咁所以就推斷個首都咧亦都係 Calgary 啦，咁其實原來咧就係大錯特錯啦，咁所以大家以後都要記住啦 ，Alberta 嘅首都就係 Edmonton。咁嚟到第3個省份啦，呢個省咧我覺得咧應該係10個省之中最難讀嘅一個啦，咁大家知唔知係咩呢？呢個省咧就係喺 Alberta 隔離啦，咁佢個讀音咧就係 Saskatchewan， 4個 syllable。Saskatchewan。咁其實 Saskatchewan 啦，即係沙省啦，對我嚟講咧，我不嬲都覺得好有神秘嘅呢個地方係，因為我又唔識人去過嗰度啦，又自己又未去過啦，所以就好好奇其實嗰度係點樣嘅咧，有啲咩特色嘅咧？咁如果有去過沙省或者直情住喺沙省嘅朋友，就可以喺 comment 嗰度留言話俾我知啦。咁 Saskatchewan 嘅首都啦 ，capital city 啦，就係 Regina。咁你可能會留意到啦，Regina 呢個串法咧，同可能喺香港好多人啦個英文名啦，叫做 Regina 啦，
個字串法係一模一樣啦，咁但係嗰個讀音呢就稍有唔同啦，咁所以記住沙省嗰個首都個讀音就係 Regina。咁其實咧 Regina 咧拉丁文嘅解釋咧就係女王嘅意思。咁我相信啦，其實加拿大好多唔同地方嘅名稱啦，都係有一個英治時期嗰個色彩遺留落嚟嘅。咁沙省另外一個都非常之出名嘅 city 啦，就係叫做 Saskatoon。咁呢個地方呢，我就喺上網睇過啦，係出名一個甜品啦，就叫做 Saskatoon Berry Pie 嘅。咁我都非常之想試㗎，唔知温哥華有冇得買呢？咁跟住落嚟啦，沙省隔離嘅省份呢，就係叫做 Manitoba。咁啦，呢個省份嘅首都呢，就係 Winnipeg。咁 Winnipeg 咧好得意啦，佢都有啲花名嘅。咁因為呢個地方啦係出名咁寒冷嘅冬天啦，好凍啦，咁所以咧佢個花名咧就係 Winterpeg。咁有啲人啦，直情啦再簡化佢，就咁叫佢做 The Peg。跟住落嚟啦，就到呢個最為人熟悉、最出名嘅省份啦，咁就係安大略省啦。咁佢嘅英文讀音啦就係 Ontario。咁呢個 Ontario 啦都非常之犀利嘅。加拿大咧有40% 嘅人口咧都係住喺 Ontario 嘅。咁又係時候考考大家啦。咁大家知唔知 Ontario 嘅 capital city 係乜嘢呢？俾少少時間你諗下。個答案就係 Toronto。咁咧，你會覺得好得意啦。點解我會咁樣讀啦？咁咧，其實 Toronto 呢個字啦，我就發現啦，好多 local 人咧，中間嗰個 T 音咧，唔係點樣發音嘅。咁所以佢哋咧就未必會讀 Toronto， 佢哋反而咧係會讀類似 Toronto 咁樣嘅。咁雖然多倫多 Toronto 就係 Ontario 嘅首都啦，但係唔好同加拿大嘅首都混淆喎，因為加拿大嘅首都咧就係渥太華 Ottawa， 咁而 Ottawa 咧亦都係安省嘅喎，咁所以咧 Toronto 啦就係 Ontario 嘅首都，而 Ottawa 咧就係加拿大嘅首都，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搞錯啊！咁講到多倫多 Toronto 嘅花名咧，哇，真係多到〜真係超多啦！咁以我咧所知嘅啦，就有 T-Dot 啦，同埋 The Six。咁咧 apparently The Six 呢個花名咧就係嚟自一位非常之出名嘅 rapper 啦。咁佢都係加拿大籍㗎啦。咁佢亦都係非常之紅啦。咁就唔知點解係咪佢改定點樣？咁如果大家知道嗰個故事點解啦，同埋或者知道更多關於多倫多嘅花名咧，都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知。咁一個加拿大世界聞名嘅旅遊景點 Niagara Falls 啦，尼加拉瓜大瀑布啦，就係喺 Ontario 啦。咁相信呢個就係加拿大數一數二最出名嘅旅遊景點啦。跟住落嚟啦，就嚟到一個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省份啦，就係魁北克省啦。咁呢個讀音咧，又係對我嚟講好 tricky 嘅，因為我係見到有好多人啦，有唔同嘅讀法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啦，好多人都係傾向一兩個讀音嘅。咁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啦。第一個就係 Quebec， 有少少 U 音喺中間 Quebec。第二個讀法咧就係 Quebec， 即係好似 Quebec。咁其實咧都非常之類似啦。咁以我所知啦，當地人咧，即係魁北克省人咧，佢哋讀音咧又係有啲唔同嘅。嗰個法式嘅讀音咧就係類似咁樣嘅 Quebec。所以咧就係非常之唔同啦。咁但係當然，如果你唔係住喺魁北克省，你喺即係加拿大其他地方講呢個地方，咁你冇理由讀個法國讀音㗎。咁所以多數一般人咧都係讀翻 Quebec。又或者 Quebec， 咁魁北克省呢個地方梗係出名係啲人講法文啦，咁大家都知㗎啦。咁原來咧係高到咧有90%嘅人咧，魁北克省嘅人啦，都話自己係識講法文㗎喎。咁你又知唔知 Quebec 呢個地方個 capital city 係乜嘢咧？俾少少時間你諗下啦。
正確答案就係 Quebec City。Quebec City 唔係 Montreal 啊。咁我諗呢個呢，又係好多人嘅一個少少嘅誤區啦，以為魁北克省嘅 Capital City 啦就係滿地可 Montreal 啦，但係其實唔係㗎。雖然佢係可能喺國際上又或者好多人眼中係比較出名啦，比較熟悉啦，但係原來 Capital City 係 Quebec City。咁跟住落嚟呢個省份啦，又係好 tricky 嘅喎。咁呢個省份啦，就係位於加拿大最東面嘅，咁就係面向呢個大西洋嘅。咁佢個名咧就係 Newfoundland and Labrador。Newfoundland and Labrador。咁你可能會睇到個字面啦，你就會覺得點解你個讀音咁怪嘅？點解叫 Newfoundland 咧？因為照字面睇咧，就應該係 Newfoundland。咁啦，其實呢個就係一個錯誤嘅讀音啦。咁亦都啦，有啲人啦會嘗試將佢讀為呢個 Newfoundland， 咁都係錯嘅。咁正確讀音啦，呢個啦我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噶啦，就係 Newfoundland and Labrador。Newfoundland and Labrador。咁有啲人啦唔想咁翹口啦，都可以啦就咁啦講 Newfoundland。咁因為其實以前呢個省份啦就冇後邊嗰個 and Labrador 咁複雜嘅，咁就咁 Newfoundland。咁而家咧好多人都非常之難去改口啦，亦都好翹口啦，讀咁多個字，咁所以都有好多人啦都照係讀 Newfoundland。咁呢個省份嘅 capital city 咧就係好 straightforward 啦，就係 St. John's。St. John's。跟住落嚟要介紹又係另一個面向大西洋嘅省份啦，咁佢個名就係 New Brunswick。New Brunswick。咁 New Brunswick 嘅 capital city 咧就係 Fredericton。咁可能你會覺得照字面嘅串法咧係讀 Fredericton， 但係就並唔係咁樣嘅。咁個正確讀音咧就係 Fredericton。咁我對加拿大呢啲海洋省份啦都非常之好奇啦。咁我嘅印象啦就係覺得佢哋應該係非常之出名，佢哋嘅海產應該食海鮮係好正嘅。咁因為啦，譬如我喺 BC 省啦，有時去啲餐廳見到 menu 啦，見到海鮮嗰部分啦，會見到龍蝦係嚟自 New Brunswick， 又或者呢個 Newfoundland 咁樣嘅喎，咁我就會覺得應該係好正嘅。咁所以啦，如果有機會啦，我都一定要啦親身去到當地去嘗試佢哋嘅海鮮啊。跟住落嚟咧，就講到加拿大最細嘅省份啦，就係愛德華王子島啦。咁佢個英文讀音就係 Prince Edward Island。咁呢個好 straightforward 啦。咁好多人咧，因為唔想翹口讀咁多字咧，就直情啦叫佢 PEI。咁雖然 PEI 係最細嘅省份啦，但係佢亦都係人口最密集嘅一個省份嚟嘅喎。咁佢就非常之出名，出產呢個薯仔啦。咁 Prince Edward Island 嘅 capital 咧就係查洛城啦。咁英文讀音就係 Charlottetown。跟住落嚟要介紹呢個省份呢，亦都係最後一個海洋省份啦。咁佢個名咧就係 Nova Scotia。Nova Scotia。咁 Nova Scotia 咧拉丁文嘅解釋咧就係 New Scotland 咁解，即係新蘇格蘭啦。咁我相信啦呢個名啦都係一啲英治時期遺留落嚟嘅名稱啦。咁 Nova Scotia 嘅 capital city 啦就係 Halifax。咁成個 Nova Scotia 省咧有40%嘅人口咧都係住喺呢個 Halifax 嘅喎。咁跟住落嚟就想介紹翻關於加拿大3大 territories 啦。咁其實 territories 咧就係一啲好凍嘅地方啦，佢係加拿大嘅北邊嘅一個位置啦。咁佢係超凍啦，凍過你加拿大其他 average 嘅地方，佢仲凍啦。咁同埋佢係人口稀少啦。咁所以其實都唔係話好多人好熟悉佢嘅環境係點樣喎。第一個地區啦，就係呢個 Yukon。咁呢個 Yukon 咧就係加拿大最西邊嘅一個地區啦。咁其實佢就喺呢個 BC 省嘅上高啦。咁佢咧就係黐住呢個阿拉斯加嘅喎。咁 Yukon 呢個地方咧，嗰個 capital 咧就係 Whitehorse 白馬啦。咁第二個要介紹嘅 territory 啦，個英文名都好 straightforward 啦，就係 Northwest Territories。
Northwest Territories， 一啲 tricky 嘢都冇啦呢度。咁呢個 territory 咧嘅首都啦，就係大家都好出名㗎啦，覺得呢個地方就係黃都 Yellowknife。好多人話去睇極光啊，都要去黃都㗎啦。咁我都希望有一日我可以去嗰度睇到極光啦。咁最後一個 territory 啦，嗱呢個都真係有少少 tricky 啦，我自己都唔敢肯定啦，係咪100% 係咁樣讀嘅？咁因為咧，其實呢個地方個名咧就係一啲indigenous 嘅一個名稱啦，即係一啲First Nation 俾嘅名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就當然唔識佢哋嘅語言啦，咁所以可能我係好大機會讀錯，其實好多 local 加拿大人都有機會係讀錯㗎。咁不過我就喺呢度講下，我聽到人哋其他人係點樣讀啦，大概好唔好？咁咧呢個地方咧就係叫做 Nunavut。咁有啲人咧，我又聽到佢讀 Nunavut。係啦，我其實都覺得有啲混淆嘅，呢個我就唔敢肯定，我只係講翻我聽到人哋點樣讀啦。咁如果你係知道正確讀音嘅話，就真係要喺 comment 度話俾我知啦，因為我都好想知道正確嘅讀音係點樣嘅。咁呢個呢，其實就係加拿大最新成立嘅一個 territory 啦。咁佢就係喺呢個1999年先至成立嘅，所以都好新嘅。所以就可能好多人都唔係話真係咁熟悉呢個地方啦。好啦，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咗加拿大各大嘅省份啦、地區啦，同埋佢哋嘅讀音啦。咁又同大家玩咗少少關於加拿大嘅地理常識咁樣啦。咁希望你覺得有用有趣啦。咁你可以俾個 like、share、subscribe 支持下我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